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豪宅 Jason 啊！我而家對面啦就係窩打老道，咁出邊啦就係車來車往，都比較多嘅車聲嘅。咁呢度啦就係新德園，入到嚟嘅時間咧就自成一個別有洞天係鳥語花香啦，好寧靜嘅。咁呢個係新德園啦，係可以話係九龍塘一個係富豪嘅搖籃，因為好多時嗰個呢邊啦好多嘅有錢人啦，嗰個富豪啦，佢買一個係第一個嘅類似係排屋嘅別墅啦，就由呢度開始嘅。咁之後啦就再買大啲嘅。咁佢個屋苑個位置啦，非常之方便，行到去係地鐵站都係幾分鐘嘅啫。今日介紹呢個啦係絕對一個筍盤嚟，個價錢非常之係吸引。咁另外佢就單邊嗰個係花園，花園特別大嘅，係過千一尺嘅。咁我哋而家去呢間行。呢個新德園2355尺實用啦，好少放盤嘅，咁所以好多客咧都好中意睇新德園啲片。樓梯上到嚟啦，就係一個嘅下飯廳，特別係大嘅長方形啦，非常闊，亦都係非常之深。咁呢個啦就係一個客廳區，外駁住啦就係一個過千一尺一個嘅平台花園。呢個算係特別大，向南嘅，坐北向南。咁新德園佢嗰個花園啦係響希福道呢邊啦就最大嘅。另一邊譬如話向譬如軍營嗰邊啦，其實冇乜花園嘅。咁呢個啦係一個排屋設計。睇翻呢個係客飯廳啦，咁入到嚟咧，呢個係有個嘅儲物房，隔離呢個啦就係嗰個係浴室啦。咁浴室後邊呢個啦就係一個嘅標配嘅好闊大一個嘅廚房，特大一個係 U 型。咁就入邊呢個啦有個係姐姐房嘅浴室，同埋嗰個上下隔牀。咁大個屋啦，通常都會請兩個姐姐㗎。好，上個樓梯睇翻佢係4房4套啊。首先第一個套房呢個位置啦，就係一個係衣帽間嘅。咁一個話非常之闊大一個嘅房間，好似個廳咁樣。咁呢個啦係向南邊望緊下邊希福道，坐北向南，另一個度望翻啦。呢個就係佢嗰個係浴室啦，都好闊大咯。後邊呢個位置啦，一間房稍微細少少，但係都係一個嘅套房設計。咁呢邊再靜啲，望緊佢自己個內園嘅新德園啦。佢個外牆啦就係一個磚牆，好有英雄嗰個色彩啊。咁呢個啦就係嗰個係浴室。好，睇翻另一個套房嘅浴室。咁呢個啦就係入到嚟啦，係一個嘅衣帽間。同樣啦係向南呢個房係再大啲嘅。咁通常呢個房咧就攞嚟做主人房嘅，都係向南嘅，望到嘅少少櫻花景㗎。再望望啦，都好似樣喎，全部嗰個間隔好相似。咁呢個後邊啦，另一個房間同樣都係望緊係內園，4房4套，全部係好闊大。呢個就係個浴室啦，都係好大嘅，四方方長方形。上到嚟啦，就係嗰個係天台啦，兩個部分，呢邊係向南嘅，後邊呢個啦就係向北嘅，南北對流。呢間排屋除咗係尺價平凹心細之外啦，嗰個仲有係連2個車位，就後邊呢個啦，一個車庫。咁另外嗰個位置啦，就比較近係屋苑嘅個係前排嘅位置，出入都係方便啲嘅。大家有興趣想了解多啲，就隨時飛嚟追蹤隻，下次見。